呢個片段咧，我哋會講解2026年 DSE 嘅第三題。咁啊，第三條題目咧就關於 depreciation 折舊啦，總共考咗11分啊，咁啊都唔少嘅分數。我哋先望望成條題目啊。咁啊 Part A 咧就會叫我哋去整份表去計翻個貨車嘅成本啦。咁啊呢個都非常清晰㗎啦，佢就係考呢一課入邊咧關於 capital and revenue expenditure 收益支出同埋資本支出嘅一個區分。咁啊 Part B 比較傳統嘅就係叫我哋去做一個 T account 啦，記錄一個 disposal 變賣啦嘅交易，咁啊亦都牽涉到 trade in 以及換新嘅，都係一個好 standard 標準考法。咁仲有 Part C 啦，就找翻一個 past paper 都曾經考問過嘅內容啦，就係改個折舊方法嘅時候啊，會牽涉到乜嘢嘅會計原則及概念 ，OK？ 咁啊總共3個部分，我哋先由個 Part A 咧開始去睇一睇。咁啊，今次條題目咧相對好人嘅位置係咩咧？就係佢 Part A、B 咧係分割獨立嘅，即係萬一你 Part A 分類錯咗啦，你計錯咗個成本值嘅數字都好啦，係不會影響到你喺 Part B 做 account 嘅嗰個表現嘅 ，OK？ 咁呢個算係一個好消息啦，即係話就算個基礎弱啲嘅同學 Part A 真係做錯啦，都唔影響成個 Part B、C 嘅表現 ，OK？ 好，咁你先望望 Part A 嘅題目咯喎。Part A 就話啦，喺25年嘅1月1號咧，咁間公司就買咗架貨車翻嚟啦。買翻嚟做咩嘅咧？就係 delivery of ice cream products 咁樣咧，佢就用嚟做送貨嘅。OK， 咁所以好明顯啦，嗱佢唔係一個買貨物啦，佢買嚟做送貨嘅。咁所以佢絕對符合一個 non-current assets 非流動資產嘅定義啦。List price 定價咧55萬 ，OK，list price 定價55萬，有個 discount 5% was offered，OK， 獲得5% 折扣。嗱，今次條題目寫得非常之清晰，55萬就係 list price 定價啦，即係未扣減折扣嗰個價錢。咁啊，另外5%就係個折扣啦 ，OK。好啦，1月17號嘅時候啦。公司咧就找埋個尾數啊，咁啊相關嘅開支咧就如下所示喎。OK， 我哋望望啦。咁啊有呢度我哋見到首先頭3個。佢咧裝咗一個嘅冷凍系統 ，OK， 咁啊好合理啦，因為你係用嚟運雪糕㗎嘛，係咪？你冇冷凍系統嘅話，咁你架車啲雪糕會用鬼晒啦，用鬼晒點賣咧？所以呢一個嘅冷凍系統啦，能夠長期使用並且為貨車帶嚟一個增值啦，我哋會歸類佢做 capital expenditure 資本支出 ，OK？ 買完個雪櫃翻嚟，冷凍系統要做安裝㗎，咁購買安裝咧都會屬於個 capital expenditure 資本支出。年度嘅費用同埋消耗品 fuel cost 咧，呢2個啦都係一個好常見嘅 revenue expenditure 收益支出。換句話說，佢哋會計算作一個嘅費用 expenses，OK， 就不會成為個資產成本嘅一部分啦。好，最後呢個由 logo 上去咧，咁啊，如果你 DSE 淨係溫 DSE 嘅話咧，可能你有啲陌生。但係如果你有做過會考嗰條嘅Transport Company 高永運輸公司咧，你就應該會記得呢個項目啦。咁係歸類咗做一個嘅 capital expenditure 資本支出 ，OK， 咁啊，所以。呢一個咧，我會話點解其實佢都放埋落去個資本支出入邊咧？記住個判斷咧，無關個金額大與少嘅。OK， 好啦，對於呢間公司嚟講，佢係一個運雪糕產品嘅貨車啦，係咪？好啦，咁我成日上堂舉個例子就話 HKTV Mall 係咪？即係如果香港 HKTV Mall 送貨嘅時候啊，咁佢送到嚟嘅時候，喂，你點知嗰架貨車係屬於 HKTV Mall 嘅咧？係咪？唔通你個車牌號碼你認咩？係咪？唔係話唔得，咁但係比較常見嘅做法就係你會見到 HKTV Mall 嘅貨車都會喺個車身度油咗佢公司嘅顏色，有佢嘅塗裝，有佢嘅 logo， 等你辨認到哦，佢呢個就係我哋間公司送貨嘅貨車。咁變咗去即係送到啲送貨點嘅時候，有人收貨嘅時候啦，人哋會辨認到哦，呢個係屬於 HKTV Mall 去送貨㗎嘛，係咪？咁即係唔會認錯架車啦，咁啊，同埋係即係唔會覺得佢係啲詐騙啊嘅公司啦。咁所以呢一個嘅 logo 咧，佢一方面係對架車嚟講一個長期使用啦，第二對公司嚟講一個標識標誌嘅作用咧，等人辨認到佢架車，咁所以都屬於令到佢架車去到 intended use 預定使用用途嘅一個開支嚟嘅，咁所以佢都屬於一個資本支出。OK， 好啦，咁啊。當然，哪怕你聽唔明上述嗰段嘢都好，你只要有做過舊少少嗰條會考 past paper 咧，呢個都係好確定地，你會知道係個 capital expenditure 資本支出嚟嘅。OK， 好啦，咁 part A 啦，我哋識分完嘅話，我哋點樣滿足題目要求咧？佢話要我哋去做一個表，咁去計算個 cost of lorry 啦。OK， 我哋 mark 翻低呢個第3題啦。咁當你要做呢啲表嘅時候咧，你首先就跟翻題目要求，你就寫翻係 statements to calculate。OK，statement to calculate the cost
of the lorry， 照抄得㗎啦 ，OK， 唔使用腦嘅。中文咧就會叫做報表計算貨車成本。咁你有冇個的字就都無傷大雅嘅 ，OK， 所以報表計算貨車成本啦。咁跟住你要做嘅動作就係將頭先你歸類咗做 capital expenditure 資本支出嘅項目咧，全部由上至下加晒佢 ，OK。好啦，咁我哋第一個咧就喺最上方嚇，留意唔係呢度喎，上面先就係個 purchase price 購買價啦。咁或者你簡稱你可以寫購價都 OK 嘅。咁呢個部分記住啦，我哋係要個扣除折扣之後嘅價錢，所以啦，起步點係55萬啦，但係我哋有個5% discount 啊嘛，係咪？所以你要乘翻括號1減5% 先 ，OK。好啦，呢個係 purchase price 扣價啦，跟住啦，下面有3個 C 字資本支出嘅項目咧，我哋就照抄翻落嚟啫。咁我哋寫翻 purchasing of a freezing system。咁啊，中文叫購買冷凍系統啦。好，第二個咧，咁我哋叫做安裝喎 ，OK， 咁所以我哋寫翻係 installation of the freezing system。咁中文咧就係安裝冷凍系統。好，第三個咧就係 painting of company logo。好，中文咧叫做油繪公司商標。好啦，咁啊，終於抄寫完畢啦 ，OK。抄完嘅時候咧，我哋將啲數字帶翻落嚟先啦嚇。咁咧，我哋做咗啲唔使計數嘢先啦。買嗰個冷凍系統咧就要13萬，跟住啦，安裝冷凍系統咧就需要23000嘅，油繪公司商標咧就需要6000蚊 ，OK。好啦，咁我計埋最頂嗰個啦，55萬乘翻0.95咧就會係522500，OK， 咁啊加翻頭先嘅數啦。咁你見到咧加晒所有嘅數字之後咧，你就會計到個總數嘅，總數咧就會係681,500，OK。好啦，咁呢個咧我哋要寫翻呢個就叫做 cost of the lorry， 貨車成本。咁個 part A 咧嚟到呢度你就完成晒㗎啦 ，OK。嗱，咁假設如果佢話所有嘅假設呢堆支出都全部係用支票去俾錢嘅話咧，咁我哋呢4個項目咧就會加咗一齊去做個記錄嘅。咁個做法就會係咁樣啦，就會 debit 個 lorry 啦，即係嘅貨車啦。咁然後咧就會 credit 翻個 bank 太記個銀行存款。咁我今晚咧，我哋就會直接寫呢個681,500嘅數字 ，OK， 而不是咧將上面嘅一啲項目咧就拆散咁樣去寫嘅 ，OK， 佢哋全部會歸類做同一樣嘢咧，就記去個 lorry account 貨車帳嗰度。咁相反啦，你寫咗做 revenue expenditure 收益支出嘅項目，例如個 license fee 同埋 fuel cost 咧，咁呢兩個排費燃料成本嘅項目咧，就會獨立地記錄做一個嘅費用 expenses，OK， 咁就會係做個 debit to expense 借記費用啦 ，credit to bank 太記銀行存款咁樣去處理嘅。咁所以呢一度先我哋重溫翻關於資本支出、收益支出嘅分類啦，同埋喺會計學上佢哋點樣去記帳嘅。咁下一條片咧，我哋就講解個 part B 嘅部分。